咪先？睇下菜佬，喂，講下先啦，好大嘅菜。係啊，一睇就知啦，你成棵菜咁樣。大懶啊，菜心啊，熱菜啊，係啊，自己等我揀下先啦。哇，老曬嘅，哇，年紀同你一樣咁大喎，真係。有冇搞錯啊？乜菜你未揀過曬，梗係唔靚啦嚇！你唔買走啊！唔好阻人哋排隊嗰啲啊！你真係。我見聖誕節我驚冇人幫襯你啊！你呢個同我俾10蚊我。10蚊啊！10蚊啊！對住，真係。揀菜揀新抱咁真係嚟實。有啲咁嘅下真係命都短幾條。唉！啲死菜我咁嘅態度都仲好多嘢喎，你聽唔到咩？我兩隻衫係拎嘢，超嬲呢啲嘅。如果你想開心啲，當然你想幫人啦，人都靚啦。係咪啊？梗係啦，即係幫啫，唔幫。哎呀，開門！對人好啲，個人會開心啲，幫多啲人，個人會靚啲。我都想幫人啊，咁我有時邊個嚟幫我啫？一路講答。放學啦！我返嚟啊，小仔！翻嚟啊，哥！做功課嗰啲。唔好又做到3更半夜咁樣，真係阻住我瞓覺真係。養聲。咦？講得似係天魔飛龍嘅。小仔點解有電視機聲啊？冇啊！哇！好記得。你個衰仔啊！冇事，冇啊，我開電視。可以同我做功課啊！做功課。好學啊！做緊啊！你嗰日喺度睇喎。哎呀，我衰仔，係成績點啊？係啊媽。我出嚟睇下先。有進步，有禮貌。我哋睇下先啊！真係。成績表啊，好叻啊！我今次有進步啊媽，好有進步啊媽。進步喎。係啊。合格啊媽。合格啊！不過爭2分喎。攞啲啊媽。邊有鬼用咩？攞金牌啊，幾叻啊！人哋又攞金牌，你，唉真係啊！嗰日發白夢啦你，真係啊！唉真係。啦，我30分去到48分，好有進步啊！你進步咗即係唔合格咯。你話你進步有禮物㗎嘛？係，你合格都未有，學人攞禮物。啊，你應承過人㗎嘛？我口齒。幫我結書先啦你，做功課。